各位好啊，歡迎翻嚟 Eric C. Four and What's It。今日我哋講其他話題嘅。大家見到手上面嘅遙控車都知道今次係講關於遙控車嘅嘢啦，但我就唔係想講呢架 S2，想講下點樣帶遙控車落場玩。咁我知道大家咧，大部分人咧都係放喺車尾箱嗰度，然後就車去車場嗰度玩嘅。咁但係咧 Eric 就冇車嘅，就於是咧我就試過幾個方法啦。咁一次咧我就徒手揸住架車去個車場嗰度，咁個袋就孭住個遙控器啊、電芯啊之類嗰啲嘢，咁就沿途好多人望啊，咁就好尷尬。咁我亦都試過有一次咧去佐敦谷嗰陣時咧，就攞一個大嘅宜家家私袋，咁跟住將個遙控車放落去，跟住背囊就孭住其他嘢啦。咁但係一步一驚心啊，因為嗰個袋咧軟㗎嘛，你放個遙控車落去咧，未去到撞散咧已經俾佢喺個袋面嗰度啷花晒啊咁咧就亦都唔理想嘅。見到坊間咧就好多遙控車車袋嘅，咁雙星都出咗4種，咁我就冇諗過買嗰啲車袋，因為我覺得好貴啦，因為一個咁嘅帆布袋入面係啲紙嘅紙箱咁嘅嘢啦，咁就賣500-600蚊，咁我就唔係好捨得嘅。同埋嗰啲袋係偏大個嘅，太大個嘅咧，咁我帶一架車就稱住嗰袋嘢咧，又係好唔方便嘅。於是咧我就諗下有冇辦法可以自己整一個啦，可以用啲行李箱去改裝啦之類，咁最後俾我成功搞掂咗嘅。咁我而家咧今次就俾大家睇下。好，行埋一邊先。呢個就係我嘅遙控車車廂啦。咁而家同大家睇下呢個改造出嚟嘅遙控車車廂，佢本身咧係用嚟載攝影器材嘅攝影器材箱嚟嘅。我將入面嗰啲隔檔咧全部拆晒佢。咁就改裝咗變成而家咁啦。上面黐咗啲貼紙，咁我唔係賣廣告，只不過咧之前買一啲膠水啊、無形油啊、噴油啊、遙控車零件啊，咁咧佢哋好好人啊，就送嗰啲貼紙俾我，咁我就黐咗上去啦，就唔好嘥咁解啦。黐咗上去亦都好靚仔啦，係咪先？大家覺得冇咁悶蛋啦個 feel。咁咧有4個轆，你可以推嚟推去嘅。當然啦，你可以拎佢啦，攞個扶手咁拎起佢啦。如果你推佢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後面個拉桿咁拉住嚟行。咁我攞過上飛機嘅呢個箱咧係可以 hand carry 上機嘅。咁佢嘅重量同埋佢嘅 size 限制全部都過到嘅，攞上飛機非常之好。我直情上次係放架遙控車落去，就咁飛向外國嘅。咁我覺得 OK 啦，呢個 size。咁咧你見到咧佢係有嗰啲海關鎖同埋有密碼鎖嘅。呢個箱嘅尺寸係大概19寸半乘10寸，再乘15寸到啦。呢隻箱全鋁合金製造，咁價錢咧就豐儉由人，佢個 range 好大嘅，由幾百蚊去到成萬人都有嘅。咁如果你要靚嘅，你想買個好啲嘅，你咪買個 Rimowa 咯，成萬人。咁都係有嘅，平嘅話都有，咁你自己選擇啦。呢個講咗咁耐啦，我哋都係入翻正題咧。而家正式開箱，原本呢個箱咧係用嚟放我嘅 Avanti 2001嘅。你見到上面咧都黐咗張貼紙啦，但係後尾咧我就中意咗呢個 Funko SS1 啊，於是學巢溝佔啊，就俾呢個 Funko SS1 咧就佔據咗呢個車廂啦。拎咗佢出嚟咧，你發覺有2層嘅，頂層係放車啦，底層分咗幾格嘅，遙控器喺中間，咁遙控器左右咧都有2格可以擺下啲書仔咁嘅嘢啦。至於佢上下咧，亦都分開咗2格嘅，一格咧我用嚟擺啲無謂嘅嘢啦，另外一格咧我用嚟放電嘅。我呢個遙控車車廂入面嘅
隔檔咧係用瓦通紙做嘅。你見到佢咁厚咧，因為入面有3至到4張呢啲咁嘅瓦通紙黐埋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用其他材料嘅，例如用飛機木啊，又例如用鋁片。但係咧鋁片會令到個箱嘅重量增加咯。如果我哋用瓦通紙做咧，我哋首先做垂直呢兩塊，垂直呢兩塊係咁嘅樣嘅。你要做到個角係圓形咧，你先至可以放落去噶嘛，因為呢個行李箱個角係彎嘅。Eric 有少少心得分享咧，就係咧，你將嗰張瓦通紙個角落頭咧濕咗水先，然後慢慢咁壓落去。壓落去咧，因為個行李箱個角係彎噶嘛，所以佢會逼到呢張卡紙呢個角落頭都會彎。咁之後你攞翻出嚟吹乾佢，咁嗰張卡紙就有嗰個行李箱嗰個角落頭嗰個弧度啦。咁跟住你再做幾張一樣嘅黐埋一齊，咁就做到呢兩塊。做完呢兩塊之後咧，就做呢兩塊。呢兩塊其實係兩塊長方形嘅瓦通紙啫。咁你個闊度咧，你就可以就翻自己遷就翻啦，個自己個遙控器。跟住又到側邊呢兩格啦。側邊呢兩格咧，其實就我用嚟擺電嘅。咁我就整高咗少少，方便自己去攞嘢。如果你太過低嘅話，你攞嚿電你會好困難，所以我整高咗少少嘅，用啲卡紙喺下面墊幾層，墊到佢有翻咁上下高。咁除咗放電芯之外，你可以放少少工具啦，放少少螺絲啦、螺絲批啊、螺絲啊、啲潤滑油啊之類咁，可以放落去呢度啦。咁個問題咧就係要放喺遙控車上去嘛。咁假設我放喺遙控車，咁放唔到啦，因為你見到佢有個窿，有幾個窿喺下面，所以我要喺上面咧放幾塊板喺上面嘅板咧。我今次咧就用飛機木啦。因為瓦通紙太薄啦，如你擺得耐嘅話咧，個瓦通紙會有個車轆印凹咗落去，所以我用飛機木。個飛機木係我之前咧做相架嗰陣時剩翻嘅。咁其實就做一個咁嘅形狀啦，你放落去嗰陣時係就翻呢啲位嘅啫，呢啲位就翻，咁你就可以放到啦。右邊亦都係啦。中間咧，因為我用其他材料，因為木嗰陣時冇晒飛機木啊，我就用一啲都係一啲木板咁嘅嘢啦，夾板咧叫做。咁中間整咗個窿嘅，咁個目的咧就用嚟鎖定嗰個遙控器。咁個遙控器咁樣就唔會周圍走啦喺裡面。咁呢度完成咗啦，呢度已經好穩陣咁樣，你可以放喺遙控車上去㗎啦。至於呢個位置咧係比較 tricky 少少嘅，我係用一張瓦通紙整彎咗兩邊個角位，然後咧攝落去嘅。攝完之後咧，攞少少膠水去固定佢咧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呢啲卡紙咧，圍住呢個位嘅目的咧，其實最主要係承托住呢張木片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好容易塌咗落去，因為呢度
冇嘢頂住嘛，佢就好容易塌咗落去。但係如果整咗呢張卡紙圍住呢個位咧，咁就會承托得好好㗎啦。咁放咗上去之後咧，你可以喺度加少少 cushion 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跟住咧，普通 M 車咧都夠位放嘅。如果想將 Avanti 2001放落去咧，由於呢架車比較闊身，要將佢嘅車轆咧拆咗佢，然後咧就放喺個角落頭嗰度，咁都係 OK 嘅。咁大家要知道啦，Avanti 2001啦、Egress 啦、Vanquish 啦，其實係同一個車底嚟㗎嘛，所以咧全部都可以放得入呢個箱入面。而 Estoute 本身都係比較闊身嘅，所以咧又係要拆咗啲車轆咧，然後咧放喺個角落頭嗰度。至於6輪 Cyber Formula 咧，因為佢個車比較長，仲長過個箱，所以冇計啊！呢個真係搞唔掂啊！搞唔掂。今次嘅影片又接近尾聲啦，大家覺得點呢？有任何意見，有任何問題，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